我新歌《卡式般的愛》咧係講初戀嘅，佢 chorus 係初戀的好不用改，簡簡單單不用改。2年班咧有一個女仔，佢就係唔斯文嘅女仔，又唔係最 popular 嗰個女仔，知點解無啦啦突然之間有一日就中意咗佢。上堂咧就係咁望住佢，不過從來都冇同佢講過嘢嘅。佢生日咧，我就揾咗一個紅色深深嘅戒指。Recess 嘅時候，就等所有其他學生翻入 classroom， 我就攔住佢喺出邊同佢表白。我知道今日係你生日，想送呢隻戒指俾你。初戀的好不用改，就為咗呢首歌，我都決定問身邊好多最 close 嘅朋友，可唔可以分享佢哋自己嘅初戀故仔。